好，我係三個啊。現在咧就同大家介紹呢個係咩嚟嘅咧？佢就係一個洗衣機啊，棉花糖洗衣機啊。咁今日咧就咧食呢個棉花糖洗衣機，洗衣機製造出嚟嘅棉花糖。咁即刻開咗嚟睇下先。咁咧佢就有呢個圖啦，一支飲管，一包粉，同埋啲貼紙嘅。咁咧佢咧已經拆晒啦。咁咧個洗衣機啦，同埋個斗，因為洗衣機個斗咧仲未裝上去，所以咧我依家裝啦，就倒翻啲位啦，倒翻啲位。好啦，就一咗去，咁個洗衣機就完成啦。洗衣機，之後就擺喺個洗衣機入邊係咁嘅。原來唔可以拆佢出嚟先嘅，我哋咧要喺呢個位係咪咧？我睇下先，喺呢個位將呢個嘢上去，咁我依家就將上去啦，將咗，咁咧先插入個洗衣機嗰度嘅，我依家插入。嗱，個底咧都有好多嘢做嘅，咁咧就呢度啦，將嚿嘢上去，之後再將呢嚿嘢，咁將去邊啊？我依家睇，咁咧呢嚿嘢就將落呢度呢個位嗰度嘅，依家就將咗佢先，咁樣佢就係咁啦，好啦，跌咗，佢就係咁嘅啦。咁咧佢呢度就完成咗啦。咁之後咧就裝埋呢個洗衣機啦。咁就依家就可以正式裝啦。咁裝咗啦。咁呢個洗衣機就整完啦。咁依家咧就需要一杯水，就倒落去個洗衣機度，倒少少好啦。如果唔滿咧，大概少少倒啦。少少地就得噶啦。之後咧，我哋就要落洗衣粉喎。洗衣粉就依包粉啦。咁我哋開咗佢啦，之後就倒落個匙羹度，呢個匙羹度，灑落去。之後咧喺呢度轉啊轉啊轉啊轉。之後咧就洗晒啲衫啦。就係呢度啦，呢啲洗衣粉咧係糖嚟嘅，呢啲一粒粒嘅糖咧就倒落去啦。之後咧就等一陣，咁就洗晒啲衫噶啦。就喺呢度轉。咁佢咧就會搞到佢溶為止，搞到啲糖溶為止，之後就揾個飲管就住啦。咁咧就搞嘅時候咧，我哋貼埋啲貼紙先，差啲唔記得咗佢有貼紙。咁我哋咧應該係白色嘅，咁我哋就跟住白色呢個嚟貼啦。知唔知啊？咁咧佢就整好啦，咁我就嚟飲啦。佢係有支飲管飲嘅，佢係一啲好似啲汽水味咁樣嘅飲管，都幾好味嘅。咁咧，
將呢啲剩低嘅粉倒晒落去，倒埋落去，倒啊倒啊倒啊倒。咁之後咧，攞杯水，就攞杯水，就再倒啲水落去，再倒啲水落去，倒啊倒啊。哇，滿晒啦！我倒得太多，喂啦喂啦喂啦！嗱你睇，滿晒啦已經。要飲啊！如果唔飲嘅話咧，就會漏晒出嚟。飲晒啦，冇晒啦。因為個洗衣機實在太細啦，所以飲晒啦。同埋啲粉咧都冇晒啦。咁咧，好啦，送嘢飲兼送埋個洗衣機俾我哋。